粵語頻道。茅山道術顯威靈，道法門徒遍天下。降魔伏妖道人善，傳法新星李子健。逢星期二晚7點至8點，娛樂台夫子說神話。大家好，又到夫子說神話。今集有我節目主持子健啦，坐喺對面嘅有我師傅吳佩夫師傅，仲有兩位師妹阿蘇，仲有一個多拿菲。係，大家好啊！大家好，師傅啊，今日你上到嚟，其實係咪想有咩特別嘢同我哋啲聽眾講下？唉，嗱，今次上嚟呢，其實呢就有一樣嘢呢，就想公開聲明嘅。其實就都好傷感，點解呢？因為呢，我今次呢就想呢聲明一樣嘢，就係話想同一個弟子呢就脫離關係嘅。咁嚴重？係啦，即係等於呢逐佢出師門。點解要咁做呢？其實有好多原因嘅啊，當然佢做咗一啲嘅錯事啦。嗱，首先我交代呢個人係邊位先吓，費事你哋亂咁諗。嗱，呢個人呢，就叫做苗旭華，苗旭華先生啊。咁呢，我呢依家就嚴正聲明呢，就同佢脫離關係，同佢呢咩關係都冇，即係佢喺出邊任何嘅勾當呢，就同我本人同埋本門無關。咁因為牽涉好多法律責任嘅，咁我呢就不便將佢所有嘅嘢呢就講出嚟啦。咁我可以呢，今集呢，我就想其實呢，就講一個故事，就俾所有嘅聽眾聽。咁呢個故事都好傷感嘅，亦係呢個故事呢，係兩師徒嘅故事。咁今日呢，除咗我之外呢，有李子健啦，亦係有我另外兩個徒弟啦，兩個女徒弟啦，一個蘇小姐啊，一個多拿菲啦。咁你哋跟咗咧都有3年時間啦，係咪？3年時間咁你都要認識我啦，咁幾時咧我都話啦，人呢個性就冇十全十美嘅，咁我亦相信呢，每個人呢都有一個缺點喺度，我係接受到。我教學生呢，其實嚟講呢，都教咗有20年噶啦，18歲開始都教學生，第一個學生呢。你哋都知啦，阿師兄堂啊，大師兄係邊個啦？依家都有一直跟緊我學緊啦，大師兄都教咗20年。咁我見嘅人呢，真係話多唔多，話少唔少，係嘛？咩人我都見過。正所謂有教無類，咁我亦從來呢又唔會話去稱一個學生嘅貧賤或者係佢個收入去收學生。只要你係有心去學呢樣嘢嘅，咁我都會教嘅。咁有陣時可能以前啲古人呢，就對學生嘅要求呢就好嚴格嘅。咁我對學生要求唔係咁嚴格嘅啫，一路以嚟，只要佢唔行差踏錯，唔為非作歹，即係冇犯法嘅事咁就阿彌陀佛噶啦，係嘛？從來都係咁咁阿彌陀佛啦。佢只要佢唔係為非作歹咁樣。咁依家嗰啲人呢，即係現代人呢，亦冇話以前嗰啲所謂尊師重道嗰啲情操咁高尚噶啦。老實講，即係依家嗰啲學生，正所謂呢，佢俾足學費，佢就覺得呢，師傅就要應份教佢就最好呢，就壓底嘅絕招呢都教晒佢佢有啲咁嘅心態嘅。有陣時有啲學生會係咁樣嘅，即係老鳳咁係冇錯啦。咁冇所謂啊！即係你估仲係以前嗰啲一日為師終身為父咩？即係冇呢啲嘢啦，係咪？咁我亦係了解嘅呢樣嘢。咁所以嚟講，就算我平時同學生相處都係大家尊敬大家嘅啫。嗱，次次落堂放課啦，落堂去食飯，大家一齊食飯啦，我都要夾翻份錢
我都費事佔啲學生便宜啊！你話你哋係咪一嚟做證？冇錯，係咪先？係咯，係咪先？我哋以前做學生嘅時候啊，同老師食飯啊，我哋都請埋老師啊。我依家都費事啦，費事好似唔係咁好意思，我自己個人又容易面紅我都唔會佔學生便宜嘅，從來唔會我要講個故事就係咩呢？3年前有個後生仔同埋父母一齊呢，就揾一個玄學家就求助咁呢個故事呢，大家聽眾當係虛構好咩都好啦，我依家講故事嘅啫咁我呢個玄學家求助呢，呢個後生仔呢，我俾個名佢啦，姑且叫做華仔啦作個名俾佢啦，叫華仔。華仔父母帶嚟揾個玄學家，揾個師傅，咩事呢？是因呢個華仔呢，就一身怪病，呢種怪病咩呢？就成日皮膚紅腫又爛又日頭呢唔曬得太陽，夜晚呢又瞓唔到就成日會出水甩皮咁樣嘅怪病。咁呢醫咗好耐啦，佢哋話呢10年8年啦，中西醫呢都藥石無靈咁樣。咁佢唯有呢，就佢仰慕呢個玄學家，咁呢就揾呢個玄學家，希望呢個玄學家呢就用道術去幫佢。咁呢個玄學家呢，就經過一輪嘅茅山嘅方法之後呢，確實係幫到佢，可能係有啲造化咁大家有緣，咁幫到佢啦，佢個病情有好轉。咁呢，自自然然呢，呢個後生仔呢，阿華仔呢，就拜呢個玄學家嘅門，就學習命理學習命理玄學。咁好快時間過咗2年啦。咁由一張白紙教育丙丁開始呢，就教到佢高級命理課程阿華仔都一直喺度學。好啦，咁佢可能真係有啲小聰明咁喺一個公開嘅算命比賽裏邊呢，亦係贏到啲獎項嘅。咁呢個師傅點解會對佢咁好呢？會教佢咁多呢？一來因為阿華仔本身嚟講呢，佢成日就病話自己翻唔到工，冇一個固定收入嘅。咁有陣時成日得閒就揾個師傅，又話呢樣唔明嗰樣唔明。阿師傅呢都話咁你上嚟阿師傅屋企啦。師傅呢，阿師母煮埋飯俾佢食，唔收錢噶，當然教佢不特止煮埋飯佢食，佢仲將啲相擺晒 Facebook 添，好送又話乜又話乜添。好啦，師傅呢亦係額外教佢好多嘅嘢，譬如嚟講呢個師傅寫運程書咁呢話我教你啦，你一係幫下手，即係執頭執尾嗰啲稿件抄寫嗰啲稿件因為你乜都唔識嘅，你風水又唔識咁樣咁嘅情況嗱，呢一 part 呢時間啊差唔多啦。好，轉頭再講。我哋轉頭再講。風水天地，幫師兄教你催財改運。我淨係識得殺龍求道啦，而家物極必反唔得噶，咁嘅心態。咁咁我睇嚟講咧，即係睇翻你個相嚟講咧，睇翻。